Hello everybody，今日我係嚟 complain 嘅，關於平嘢冇好嘢嘅一個古仔。我為咗慳你，所以我翻返我嘅家鄉剪頭髮。我個人就屎忽痕，中意試唔同嘅鋪頭，唔會去翻同一間剪嘅。咁我就去咗一間睇落好企理嘅一間理髮店，但係同我剪嘅呢係一個 auntie，佢同我剪成咁。呢個係我已經焦咗個頭，如果我冇焦嘅話，係一個冬菇頭。媽！過後我就被打下，我去咗朋友推薦嘅一間理髮店。我金完啦，我金完俾多啲女去修剪下我嘅頭髮。修剪咗之後真係唔錯嘅，可以睇得下嘅，一分錢一分貨。但係佢幫我焦咗一個好簡單嘅髮型，我有啲無言啦。呢個係我大概模仿佢焦出嚟嘅樣。咦，賺我咁多女焦都唔捨得俾我，佢堅持叫我唔好漂頭髮，但係我要過年啦哇，要我用咁簡單嘅髮型嚟過新年我唔得咯，所以我就唔聽話，我自己係漂咋，就漂到咁樣出嚟啦。好啦，我就咁樣去過年啦。講下笑啫，我咁樣返工已經俾人插咗，所以冇辦法，我一定要染個髮色，所以我就染到咁。由於我之前買落嘅 non-permanent conditioner 染髮劑已經所剩無幾啦，所以大家都可以睇到染出嚟嘅效果係一顏一忽嘅。同事個個睇到都難我，話唔好睇啦，顏色染到好奇怪啦，個個接受唔到。除咗我一位同事，佢話我好似森林嘅守護神，大自然嘅保護者，保護森林嘅精靈。佢嘅形容詞俾到我一絲嘅安慰。過後我又問佢點解係咁講森林呢？係因為我呢個頭髮染到黃唔黃、青唔青、藍唔藍咁樣。佢仲話我似佢嘅 ex。所以冇辦法啦，要再染過。最後我染成咁。的確呢個灰色有啲深，我都等佢甩色。好啦，多謝大家聽我嘅 complain。Sayonara。